有 Crispy 傻眼豆啦！我哋一早就特不宜嚟到呢個西九嘅自由空間，就係嚟睇麥當勞50周年展啊！入場得到導賞手冊1份，每人可以揀一張 postcard。一入場就見到呢幅巨型壁畫啦！我哋一齊返返去1975年嘅百德新街啦！呢間就係全港嘅第一間麥當勞啦！而家就等我入去睇下先。真係所有嘢啊，例如餐牌啊、detail 位啊，都做得好真。買嘢食先，睇下當時嘅巨無霸賣3個4咋，揾返個靚位坐。成個廚房都模仿埋出嚟。紙巾盒同埋飲管盒而家已經冇㗎啦，呢款我未見過嘅。嚟到真係有排影啊！等我着返以前嘅制服先。呢度就係1975年嘅百德新街啦。好似好多嘢，我哋細個都好似見。我就睇過《天天日報》啦。喺華嘟嘟書局呢，佢就可以睇返過往嘅餐盤紙啦，同埋過往嘅宣傳海報。嗰陣時我都食過，覺得好好食。唔知道點解麥當勞淨係出一次呢？ Fantastic！ 好懷念以前嘅包裝啊！呢啲就係過往嘅餐盤紙。爸爸記得嗰陣時玩過，好似仲有鎖匙扣送添。呢個飯我記得食過啊，記得好好食㗎。喺漢堡神偷制服店呢，就show返過往歷年嚟麥當勞嘅制服。而小飛飛玩具館呢，就show返過往麥當勞嘅玩具同公仔。呢款我哋屋企有㗎。
可能我哋唔係頭幾日去呢，好多嘢都賣晒嘞。我都好中意件 T 恤，但係可惜冇我 size。既然冇嘢買到，影下張貼紙相作為紀念啦。唔知點解張相個頭變咗白色嘅。果然係漢堡神偷話，連所有背景都係 secret 嘅。呢張就係小菲菲嘅成績表。一齊數下有幾多個麥當勞叔叔。參觀完即刻走去食巨無霸，仲有魚柳包。巨無霸我冇食過。因為1.75年嘅味道。睇完麥當勞展覽，好食啲。